個係新鮮做嘅雪花酥，新鮮做嘅雪花酥。嗱，上年咧有人食過噶啦，佢咧呢一個咧有4個味道啦。呢個就係一個有香嘅雪花酥，有香嘅雪花酥，呢個係好 fresh 嘅，係啦，綠色嘅。咁呢度係一個味啦，嚟。哇，雪芳蛋糕嘅味道啊，好青好 fresh 嘅青柚，你好似聞到兒時嘅經典嘅味道就係雪芳蛋糕。上年我哋咧試完之後咧係賣咗好多噶，咁呢個咧佢係好清香，就真係你一打開好似雪芳蛋糕嗰個味道，好清好香，係啦，同埋好容易咬啊。呢一個嘅雜錦雪花餅咧，佢有蔓越莓味、芒果味。仲有係佢哋好出名嘅鳳梨味 ，OK 嗱，個包裝咧好見唔見到啊？好 elegant 嘅，好唔傳統嘅，佢係新鮮做噶，喺呢一度係新鮮做噶，佢食到佢個果香，白色嗰啲咧好鬆軟啊，好鬆軟，佢白色咧其實冇乜味嘅，佢個味道就係靠嗰啲果肉。靠嗰啲果肉，同埋佢嘅果肉好多，好多果肉，見唔見到好多果肉啊？佢個甜度係唔會好甜，好正常，因為佢本身好大嚿咧，佢白色嗰啲唔係好甜噶，你個甜味咧就係中間，所以佢食落去咧嗰個層次啊，好豐富。嚟，呢個係王牌嘅草莓煉奶雪花餅，所有小朋友都好中意食嘅。跟住呢一個咧就係鹹蛋黃超野味嘅，又係食完喺個牙罅嗰度咧，你要撩翻佢出嚟嘅條脷，好好食嘅呢個。OK， 呢個叫金磚嘅鹹蛋黃嘅雪花酥，佢個味道唔撞啊，所以佢4個咧你都可以買晒。